大家好啊，我係 Imperial Dragon 嘅 Christy 啊，歡迎你哋翻到嚟英國睇樓台。我哋而家咧喺西南倫敦啦，今日嚟到咧 London Square 嘅 Wandsworth Common。點解會嚟呢度咧？因為咧呢一個發展商咧今次推出呢一個樓盤咧，除咗有1至3房嘅 apartment 之外咧，仲會有 houses 㗎，有3房嘅 townhouses 啦，4房嘅 semi-detached 啦，同埋5房嘅 detached house 喎。但係由於咧呢一區真係好受歡迎，所有嘅5房嘅獨立屋咧都已經賣晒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帶大家咧入去參觀一啲 houses 啦，同埋會參觀一啲3房嘅 apartment 㗎。呢個屋苑咧一出嚟咧就見到一個32公頃嘅 Springsfield Park 啦，同埋咧佢好方便㗎喎。其實由呢個樓盤咧15分鐘嘅步行路程咧就可以去翻 Earlsfield Station 啦。咁跟住咧你8分鐘咧就可以落 Wimbledon 啦，9分鐘咧就可以到 Russell， 14分鐘咧就可以落 Waterloo 㗎啦。同埋咧你亦都可以咧，其實19分鐘嘅步行路程咧可以去到 Northern Bank Station， 同埋咧你係講緊咧搭翻黑線 Northern Line。19分鐘咧就可以落翻舊金融城，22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King Cross 噶啦。由屋苑咧一行出嚟咧就已經有一間 cafes 噶啦。呢一個地方咧 Wandsworth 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成熟嘅發展區啦，所以你出到去咧會有好多餐廳啊，好多食肆啦，就唔需要咧再等一啲咧新型發展區咧，你要等佢完全成熟噶喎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西南倫敦啦 London Square 嘅 Wandsworth Common。係位處於咧 SW17 嘅喎，咁而家我哋入到嚟 model 啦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啦。而家咧剩翻最後嘅2間 semi-detached 嘅4房啦，就分別會係呢一個同埋呢一個，其他咧嘅5房嘅獨立屋咧已經全部賣晒啦，而4房咧都係剩翻最後2間，咁亦都咧會有幾間嘅 townhouses 3房咧會有得供應嘅，咁咧亦都除咗有 houses 之外啦，當然都仲會有 apartment 啦，喺呢一棟咧就會有啲1至3房嘅 apartment 啦，同埋呢一度咧仲會有一啲 2 bedrooms 嘅 apartment 嘅，咁一陣間咧我哋都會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啦。嗱頭先我哋都經過過咧，其實呢度一出咧就已經係 Springsfield 嘅一個 park 啦，係啦，咁所以都係有32公頃嘅。我哋而家咧先帶大家咧參觀一個4房嘅 semi-detached 喎。嗱，我哋可以望到啦，門口咧都已經有一個咧俾你叉電嘅車位預備咗俾閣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快啲入去睇呢個4房嘅 townhouses 啦。咁呢個4房嘅半獨立屋咧係分別有4層嘅。我哋而家先入到嚟第1層門口入嚟嘅位置，會有一個書房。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個俾你出門口嚟擺衫擺鞋嘅地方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去一間好特別嘅房。入到嚟呢一度咧，大家望下。如果你有養寵物嘅話咧，其實咧呢一間房咧就可以俾你最愛嘅寵物用都得㗎喎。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洗手間，咁可以通翻出去自己嘅 driveway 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可以過去望一望，我哋入到嚟我哋嘅 living room， 可以大家欣賞一下，係啦，係咪好有呢一個英國 feel 咧？好。跟住我哋可以望翻出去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可以通翻出去花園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出嚟感受一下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可以俾你約朋友翻嚟 barbecue 啦。咁咧，我哋都可以喺度咧望翻咧。其實咧，我哋啱落到下邊嗰層咧，佢因為係始終係一個半獨立屋啦，同埋唔係封頂嘅，所以啲陽光都可以入到去㗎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落樓下睇一睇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嘅 dining area 喎。好，咁首先咧，亦都會係有一個客人專用嘅洗手間啦。哇，大家望下。呢度係有齊晒酒櫃啦，有晒 island 啦，你可以喺呢度招呼你嘅朋友。咁大家都睇到啦 ，dining area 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都可以通翻出嚟咧，就會有自己嘅一個咧露天嘅地方啦，係啦。哇，我諗咧呢一個屋咧，你可以如果開 party 嘅話咧，30人
都冇問題喎。好，我哋都參觀一下佢嘅煮食爐嘅地方啦，有5個啦，係啦，佢嘅抽油煙機啦。最特別係咩咧？嗱，大家可以望下，其實咧呢度門咧係可以全部閂埋嘅。當你一開嘅時候咧，就會係你嘅洗衣機啦、乾衣機嘅房間，咁亦都可以擺晒你平時如果中意煮嘢食嘅話咧，可以擺晒你啲 sauce 啊各樣嘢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邊咧仲會有一個 storage 嘅地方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去上去咧睇我哋嘅房間咯喎。好，我哋而家咧上去參觀我哋嘅房間啦。咁呢間房咧最別致咧，呢一個 semi-detached house 咧係會有2個套房嘅。咁我哋先參觀第一個房間。咁過翻嚟呢邊咧，就會係第一個套房啦。咁大家望下咧，哇，好大嘅個 size！最得意係咩咧？大家要過嚟呢邊睇下。哇，女士們一定好喜愛，有個 walk-in closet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個門嘅 walk-in closet， 跟住再通翻入嚟係洗手間，有企缸型嘅設計，再加浴缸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好，我哋都可以望下咧啲鏡櫃所有嘅設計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再上樓上咧睇埋另外嗰2間房咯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睇埋另外嘅2間房啦，都係有一間咧係套房嘅設計嘅。好，我哋先參觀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大家望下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咧都有一個 storage 嘅地方啦。其實你可以做翻一啲架咧，當佢係一個咧closet 都可以嘅。咁都會有一個洗手間啦。呢個就係第2個套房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好多位置愛嚟俾你擺嘢嘅。好，跟住咧 family bathroom 係一個企缸型嘅設計，亦都有浴缸噶。大家過嚟望下，呢個屋咧你係可以5、6個人咧同一時間沖涼都冇問題嘅。好，跟住過翻嚟係另外一個房啦，size都非常之大噶。好，如果大家咧都中意住 house 嘅話咧，就快啲聯絡我哋啦。OK， 我哋頭先咧就帶大家睇咗一個4房嘅半獨立屋啦。好多客戶咧會問我，究竟買屋好啊，定係買 apartment 好啦？咁而家咧我又俾一個問題大家諗下，如果你有2000萬港紙，你寧願會係買一個鬆溫嘅 apartment， 定寧願買一個頭先嘅4房嘅半獨立屋咧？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考慮要思考嘅問題嚟嘅。我哋而家咧繼續喺 Wandsworth 咧帶大家睇一個咧3房嘅 apartment 啦。係啦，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可以望到一個好靚嘅 Springsfield Garden 啦。係啦 ，Springsfield Park 啦。咁所有嘅電器嘅牌子咧都係會用翻 Siemens 啦，亦都會有酒櫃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參觀一下我哋第一個房間。其實佢除咗有3房之外咧，仲會有1房同埋2房嘅供應㗎。咁呢個咧係第2個房間。咁對面咧就會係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呢度亦都有一個少少嘅 storage 嘅地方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可以入去參觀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 Wandsworth Common 咧，我哋而家喺 SW17 西南倫敦松3啦。咁咧1房嘅入場售價咧就會係59.5萬啦，2房咧就會係79萬啦，而3房咧就會係95萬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咧大家中意住西南倫敦，同埋可以揾到一個咧由 London Square 打造一個咁靚嘅屋苑嘅話咧，有興趣就即刻約我哋過嚟睇樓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喺樓盤過嚟咧，就大約係10分鐘嘅時間咧，嚟咗一條街咧叫 North Coast Road 喎。咁大家都可以望下啦，沿途咧會有好多唔同國家嘅餐廳啦，亦都咧會有好多特色嘅小店啦。咁咧，大家係咪好似 feel 到咧，好似去咗西班牙嘅感覺咧？嗱，我哋大家都可以望下沿途有咩商店嚇。
咁咧都好多人問我啦，其實咧如果譬如究竟應該買 house 啊定買 apartment 啦？咁我都係覺得咁樣建議嘅。如果你諗住買 apartment 啦，可能譬如放一啲首次置業啦，或者如果譬如爹哋媽咪買俾仔仔女女我哋喺度讀書咧，咁其實 apartment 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決定移民過嚟英國，或者都諗住一家幾口，需要一個大嘅地方，都諗住長住嘅話咧，其實頭先嘅 Wandsworth Common 嘅4房嘅 semi-detached 嘅 house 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。當然啦，其實我哋除咗西南倫敦之外咧，我哋東南西北倫敦咧都有其他唔同嘅選擇嘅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1對1諮詢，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，咁我帶你哋去睇唔同嘅樓盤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揀咗一間泰國餐廳啦，入嚟食晏啦。咁都想提翻啦，頭先 Wandsworth Common 咧，除咗有1至3房嘅供應之外咧，仲會有3房嘅 townhouses 啦，同埋4房嘅半獨立屋嘅喎。5房嘅獨立屋咧已經全部賣完啦。咁所有嘅townhouses 啦都係 freehold 啦，同埋咧由於本身個屋苑咧係唔會有任何 concierge 啦，或者係任何嘅 gym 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就算你買 apartment 咧，都係講緊咧個管理費咧係1.6嘅咋。咁記得啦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盡快約我哋睇樓啦，因為剩翻幾間咋。